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大師傅裝修公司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嚟睇下一個位於天水圍嘉湖山莊美湖居嘅私人住宅單位啊！單位面積係大約650平方尺，原則係3房1廳2廁嘅間隔。非常感謝屋主對我哋公司嘅信任，選用咗我哋公司嘅全拆裝修套餐連埋升級工程嘅。今次呢個單位工程項目咧係包括有更換全屋嘅鋁窗簾、窗台石。更換客廳同埋房間嘅地磚，更換廚房廁所嘅牆磚同埋地磚，新安裝大門、房門、廚房門、廁所門，新安裝櫥櫃、浴室櫃、鏡櫃、玻璃浴屏，仲有廚房廁所嘅假天花，連 LED 筒燈，全屋水電油漆連清潔費，連工包料合共428000蚊。我哋係絕無其他附加收費，以誠為本。廚房門呢，我哋採用咗淺啡色嘅木門呢。廚房方面呢，我哋亦都訂做咗上下櫥櫃啦。下方櫥櫃預留咗位置安裝煮食爐啦。上方櫥櫃亦都預留咗位置安裝抽油煙機啦。廚房右手邊嘅位置呢，預留咗位置安裝雪櫃啦。工作台面呢，我哋亦都採用咗白色嘅石英石嘅。洗手間門呢，我哋採用咗淺啡色嘅木門，而呢個洗手間我哋亦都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我哋安裝咗一組黑框嘅玻璃浴屏，而另一方面呢，我哋亦都安裝咗掛牆式嘅鏡櫃啦。兩間睡房嘅房門呢，我哋採用咗同色同款淺啡色嘅木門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做起咗嘅主人房內籠啦，呢邊就係主人套廁啦。而喺主人房嘅套廁呢，我哋亦都做咗乾濕分離嘅間隔啦。套廁入邊呢，我裝咗玻璃浴屏啦、鏡櫃啦，同埋洗手盆櫃噶。另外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做起咗第二間客房嘅內籠啦。而呢間就係我哋做起咗近廳房嘅內籠嚟噶啦。仲有我哋亦都更換咗單位嘅大門啦。單位嘅客廳同埋房間呢，我哋亦都鋪砌咗呢款600×600嘅光面磚嘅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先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